蕭正楠有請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咦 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家好，真係好一對男女新人啊！係啦，最近咧就咧，傳媒好中意將你哋兩個名咧擺埋一齊啦。係。咁你覺得點樣面對呢啲緋聞咧？咁啊幾甜喎，真係。唔係咁，其實我哋入行之後咧，成日都機會合作啦，咁之後成咗好朋友啦，咁所以拉埋一齊講都唔奇怪嘅。我又好欣賞佢咧，佢好欣賞我咧。係啊，同埋我哋有一集唱歌係一齊唱噶嘛，咁所以應該係成日都會擺埋一齊啦個名，冇得分開唱嘅歌就。係喎。今晚嘅星星交失點嘅主角就係你哋兩位啦。我哋三個主持唔好再做電燈膽啦，一齊走啦。好啊，交俾三個一你。齊走。拜拜。咁啊，我哋唱翻首歌啦。從不喜歡孤單個。係，冇錯。想講不要走，偏偏好勝，算我那在乎。面對世界我灑脫，一點不似太辛苦。但在漫漫長夜裏，摘下面具便從因你再心碎，我所有眼淚都彷彿因你而狂呼。來自遠走，我方知道對你在乎，願能留住你心，我卻高傲不顧。現在夜夜為後悔，但是現在像遲了一杯，我一句再會，竟會有無窮痛苦。懂得跟我獨自對坐，原來沒有你，做人相當動作，從不喜歡孤單一個。可惜偏偏孤獨一個，你有否想起我？若是再遇，求讓我背過，可不可再戀？